呢度掘咗半年，唔知掘乜鬼嘢坑咧，就喺 Steele 同埋窩頓以東嘅以西嘅位置，搞到咧成條路一到放工時候塞到阿媽都唔認得，3條拎變成1條拎。咁今日咧嚟試下全聚德飲茶。咁因為頭先又好似見到啲資料話11點鐘先有茶飲喎，咁所以我決定行入嚟，行過去問咗有冇茶飲先至帶阿媽落車。咁多公仔嘅，咁佢有一個餐房喺呢邊咧，就係有窗門嘅喎，但係佢又唔係安排我嗰邊喎，叫我行入邊裏面。結果咧就安排咗一個密室俾我。首先唔好講咩啊，即係明明有窗門位，又安排咗個密室，我已經覺得唔係好掂咯。大家知我性格㗎。呢邊咧就係我所謂嘅有窗有剩嘅地方，但係佢又唔開呢邊。有間冇開燈嘅 VIP 房，而家佢成日將個台角攞起一執係咩意思咧？我周圍行下先，感覺上咧呢度空間係冇人用緊。另外有個位咧係高咗上去嘅，但係咧我揾唔到一個好大廳好宏偉嘅感覺喎，都係好細忽嘅佈局喎。呢度就係好出名嘅全德居。好啦。我同阿媽2個人飲茶，咁就俾咗個都係4人台我哋啦。張台就好大嘅，亦都有擺花或者咩咁樣啦嚇。但係各位觀眾，我真係唔係好中意係咁困局嘅環境飲茶咯。我4邊都係牆。阿媽咧就睇緊嗰個點心紙啦，呢個有一個佢自己 sell 緊啲嘢嘅，咁就5穀豐登健康饅頭啊，就6個就成為18蚊咯。咁呢度有個年糕喎，年糕咧佢見嗰個層數咧係幾層嘅喎，同我哋港式嘅或者廣東人嘅年糕可能係唔一樣嘅嘢嚟㗎。咁啊糯米啦、自製紅豆餡啦、山楂條等㗎，就26蚊就2斤㗎。咁所以呢個年糕你唔好以為係我哋廣東人嘅年糕啦，應該完全兩回事嚟㗎。滷味雙拼就38蚊啦，各2件啊，以盒計唔知咩啊？江南分魚36蚊啦嚇。OK。嗱，店服務員咧問我哋飲咩茶，因為咧阿媽揸住張餐紙，佢係咁睇嘅。呢度咧有幾種茶咧俾你揀嘅。茉莉花、小白芽咁樣啦，佢係段位計就2個6啦。咁佢個玩法咧就係同我哋廣東茶有啲唔同咧。佢係可以俾你個人點嘅喎。咁所以咧我就求其嗌咗一個叫大紅袍嘅，呢度有啦。另一個咧就係叫做韓菊花，因為阿媽一睇見咧就覺得我要韓菊花。我阿媽裏邊冇普洱嘅喎，其實佢唔明咩叫做冇普洱，佢以為一個菊字咧就係菊泡。咁我睇埋其他即係咩料上有啲咩先啦。嗱，呢個地係全聚德係咪啊？叫全聚德係啦。咁啊呢個國內嘅馳名嘢啦，應該係咯。咁咧就小籠包啦，就4隻就成為8蚊嘅。啲小籠包有好多種㗎。第二 number 2嗰個咧就係絲瓜鮮蝦小籠包，4隻就10蚊嘅嚇，如此類推啦嚇。咁就唔細緻去介紹啦。大家睇片咧就你可以定格睇到。呢個咧，你要喝菊花對嗎？咁啊而家服務員就幫我阿媽斟緊啲茶，佢要嘅係菊花啦，我要嘅係大紅袍啦。咁啊仲有啲係，因為而家咧，請問你茶室是什麼時候開始了？10點鐘還是11點啊？我們10點，你現在就可以點了。10點鐘可以啊，10點鐘就已經有茶室啦。有啲資料真係要自己去揾嘅。OK， 所有呢啲而家就當係嗱，佢粥又唔係貴喎，係咪啊？呢啲養顏粥啊，嗰啲5個幾啫喎。我估計可能係細鍋一啲嘅。咁呢度係煎炸類嘅嘢啦。
煎炸類、烘焙類嘅嘢啦。蟹殼黃啊，兩件係咩嚟㗎？我好似幾得意喎，蟹殼黃。咁啊，另外仲有啲特色小菜啦，就會去到係老店鹹鴨蛋。哇，鹹鴨蛋4蚊一隻啊！應該係叫好抵食係咪啊？我應該好難捉摸啊！甜品啦，或者啲國內甜品會有啲咩特別嘢啊？小吊梨湯啊，唔係小吊梨湯，小吊梨湯，OK， 16蚊㗎。試下啦，識鬼食咩？我嗌嚟玩下啫嘛。刀上面，喂，呢個刀上面又係一個幾咁，算係咁咯，煮食㗎嘛。嗱，牛腩刀上面段位計喎，16蚊，其實都唔係貴㗎啦。呢個真係唔係貴喎，段位計，咁我兩個人係咪一定要嗌兩個咧？好啦，同大家點好嘢啦，點咗個嘢咧，包括咧我就揀呢個上海小籠包4隻嘅，成為9蚊啊。紫水晶瑤柱燒賣3粒，成為10蚊啦。跟住喺即係我頭先個即係呢個精品類啦，跟住喺炸點嗰度咧就揀咗個叫做老北京炸灌腸喎，唔知係咩嚟㗎啦。咁我嘗試樣都點啲，跟住炸嘢之後就烘焙類啊，烘焙類就揀咗叫做蟹殼黃啦，係咪？蟹殼黃即係股票嘅產品真係，咁咧就唔知西班牙火腿啊、蘿蔔絲啊咁咧就成為10蚊啦。因為我上次喺度講咗，陣間我唔記得㗎啦。咁啊，上海葱油雞啊，19蚊一份嚟嘅，我相信一份佢唔係呢份半隻都唔係，就好啦。跟住就我想叫個刀上面，但係佢係段位計，我問下係咪一定要我哋2位都嗌啊，定係段位計咧嚇？我相信個茶市的確唔係一個專打嚟嘅，呢個唔知客定係做嘢嘅人，嗌個人過嚟先。咁啊，跟住佢咧就同我講咧，嗰個牛肉麵係可以單點嘅，即係你一碗計咯，16蚊咯。咁另外咧，頭先有個炸嘢係冇咗啊，最尾嗰個唔知乜鬼嘢，睇下張單翻嚟啦。佢就叫我不如你叫啲大蝦春卷啦咁，大蝦春卷 OK 咯。頭先嗰位服務員咧係冇制服嘅，咁樣而家你見到側邊嗰度影到少少嗰個服務員，佢有制服喎。咁我覺得應該貴一少少嘅，即係你都應該係走一個高檔路線啩，因為從來大家都以為呢度係走高檔路線噶嘛。咁所以服務員應該有一個歸一嘅制服。我就覺得台係比較擺得密嘅，即係簡單嚟講咧，如果我太后隔離呢度咧，呢嗰個位黐住咧，其實如果人哋拉開張台，拉開呢張凳咧，基本上就個背脊嘅黐住，個背脊差唔多黐住我張台噶啦。所以個擺設其實係密嘅。我個人係死心不息嘅。呢個就真正咧個餐房係對窗門嘅，但係呢個就反而冇用。其實點解咧？呢啲係方便咧服務員咧去攞嘢俾你，方便佢攞嘢俾你，佢咪近咗咯。咁咪方便咗咯，但係對於客人嚟講咧，無端端走咗一個困局嘅密室入邊。好啦，我呢個分開咗，我呢個係大紅袍嘅茶，佢係有甘味嘅，有啲回甘味嘅，但係你話係咪好濃咧？我又唔係好覺。唔夠香喎，但係佢係有甘味，一個回甘味嘅。睇個茶葉係點嘅先，我睇唔到啊，黑嫩嫩，睇唔到算啦。呢個係我嘅茶啦，跟住隔離咧，我飲完呢杯先。阿媽嗰個咧就係菊花味嘅。咦？呢排好熱氣啊！好香菊花味喎！呢個喺而家鏡頭前面一樣，真係純菊花嘅味咯。但係佢甜甜地嘅喎，就係咁樣咯。即係我係飲得多菊普啊。其實我同大家講，菊普唔係我中意飲，而係我爸爸從來都中意飲。於是我真係我哋一路沿落去我哋即係屋企 family 嗌茶嘅時候，都一路嗌菊普咁解嘅啫。我唔介意試下其他茶嘅，
咁呢個菊花咧，如果同個大紅袍相比咧，咁暫時都係大紅袍贏嘅。嗱，佢有個小籠包進食嘅溫馨提示嘅喎，嗱，咁啊建議咧就咁樣啦，係咪？跟住第一啦，就小籠包點樣食法啊？跟住第二嘅就係咁樣啦，係咪？因為簡體字慢慢好識睇，跟住就係咁樣啦，係咪？咁然之後你就咁樣啦。嚟到呢度咧，係感覺返咗北京，因為冇人會同你講廣東話。結果落咗單嘢咧，就係呢啲嘢啦嚇，兩位茶啦，上海小籠包，我唔係好明喎，上海小籠包係4隻㗎，4啊嘛，咁呢度又寫6嘅，唔係好明。咁啊，呢個瑤柱燒賣係4，呢個燒賣又寫3嘅，咁呢個數字係代表咩意思嘅？點解係唔同嘅？定係我搞錯咗？係定係冇意思㗎？應該係啊，係咪？大蝦春卷又冇理由8嘅喎。葱油雞咯，都上面我嗌咗1位咯，係就係咁咯。咁佢冇咗嘅咧，頭先冇咗嘅就係呢樣嘢啦，叫做北京炸灌腸啊！哇，一灌腸就唔知會點。嚇，佢呢啲北京嘢會唔會嗰個辣椒油有啲唔同嘅咧？我試俾你睇下，呢啲北京嘅辣椒油。因為筷子咁似我屋企嗰對嘅，奇怪。有啲脆口嘢有渣嘅，裏邊咬下啦，香嘅脆，但係佢會比我哋廣東嘅辣椒油多咗就係麻，佢會加咗啲麻辣喺入邊，刺激嘅。除咗我哋之外咧，就只有一台客，咁對佢嚟講，可能都好似包廳咁噶啦。我嘅 idea 咧，即係當一間餐館你係有窗門位嘅時候咧，你盡量 set 咗啲客人喺窗門嗰度，因為外邊行過嘅人啦，或者佢想過嚟有興趣參觀嘅時候，佢外邊見到有啲，咦透過個窗門有啲客食緊嘢喎，咁嗰個心就會放鬆一啲，因為冇人想做即係呢一個即係試驗品噶嘛。咁發覺，如果有人食緊嘅，即係羊群心理咯。咁但係如果你第一時間將客人 set 晒去內籠裏邊，反而出邊嘅窗門位係丟空嘅，就人哋會行過就覺得哇冇客㗎。隔離咧係黐住一間酒店，咁我相信有啲朋友係譬如喺外地嚟嘅，美國、香港、大陸點都好啦，進駐間酒店嘅時候咧，揾嘢食咯噃，係咪？咁落到嚟 Woodbine 最近直頭黐住間酒店係有間中菜嘅，咪可以試下咯。尋日咧有個嗱，我相信佢呢度嘅點心咧就唔會點樣做定噶啦，真係咁嘅銷量你點做定啫？蒸到黃蒸到爛都未搞掂啦。咁咧我尋日咧有個朋友就去咗呢個阿一小廚嗰度食嗰個雞同埋食嗰個鱔，都係我嗌過嘅嘢嚟嘅。咁咧哇呢個好靚喎！咁佢話因為睇咗我片咧覺得好好味啊，想去試下。咁我覺得都好嘅，起碼有啲朋友嘅 feedback 都話係真係得嘅。好啦，呢個咧就係雞啊！呢份雞咧係20蚊啊，定唔知幾錢啦嚇？睇翻個名，佢綠色嘅喎，有啲咩喺度咧？嗱，我咧而家大家影咗相啊，大家可以影咗相先。個賣相好靚啊，好靚嘅，呢個係真嘅。我夾咗嚿俾阿媽先啊，唔好講咁多，俾阿媽先。跟住咧。因為佢冇匙羹，如果其實有匙羹鋪灣，我應該係滗啲汁俾阿媽。呢樣嘢佢有啲欠缺啊。我試下咩味先啊？呢度咧可能係一個即係一個例牌嘅份量咯。飲多啲汁。綠色嘅係咩汁都要同大家講講先。嗱，我好真心講一句，呢個雞好蟹，佢係雞髀嚟嘅，雞髀都做到蟹咧，係好難得㗎，就已經 overcook 晒啦。有冇其他部分咧？即係如果我抄到其他部分，證明佢係一隻呢個好似係雞翼位嚟嘅。
呢個係雞翼位，咁即係佢用一隻雞嚟做㗎啦，唔係淨係雞髀肉啦。但係即係佔開骨嘅部分好多咯。係咪走地雞咧？嗱，我係一隻雞翼啦，你見到雞翼嚟嘅。雞翼嗰個光光脆，係啊。有肉嘅部分真係唔係好多喎，點搞咧？呢個有雞髀，嗱，如果佢係咁樣咧，通常加拿大咧一係就係西人雞啦，西人雞係大隻啲嘅，但係佢呢個又唔似係西人雞，我估佢最起碼嘅走地雞都應該會用到啩，但係都能夠做到咁鞋，你係好難得㗎喎，好多嚿。綠色嗰個汁咧，其實係冇味嘅，冇味嘅，主要咧都係葱油嘅味。就賣20蚊到啦，19蚊啊。咁大家自己衡量啦。就個味道就覺得係好淡，係葱油嘅味嘅啫。冇俾啲綠色嘅汁呃到。但係我頭先第一見個雞點解會咁鞋咧？走地雞做到咁鞋，真係好有功夫。一定係流量嘅問題。隻雞食到尾個雪味都幾重下添。喺呢個綠色嘅雞裏邊咧，我食食下，我發覺佢可能都有半隻雞，但係嗰半隻雞咧係好細隻嘅。但係因為佢已經預先整好咗啦，到你出嚟嘅時候咧，佢唔想佢凍，佢就另外將佢加熱。因為斬咗之後加熱咧，可能淋到上湯咧，成隻雞就已經係 overcook，咁就亦都係雪過一段時間啦，咁就會有少少雪味。咁面頭咧，因為薑佢個味個葱味咧都辟唔到嗰陣雪味，咁係顯現唔到佢嘅特色，顯現唔到佢嘅滑。咁個綠色嘅汁就冇味嘅，係得個賣相，咁係打卡嘅極品嚟嘅。實際上個小籠包咧就都幾有儀式感啦。你見到有一個不鏽鋼盤，呢個盤好精美啊，好精美。咁就個籠都係熱熱地啦嚇。第一時間俾阿媽試下先。嗱，夾唔夾得起咧？點解好多嘅小籠包個籠咁大個咧？佢因為要嗰啲個籠擺咗之後，個包啊唔好互相黐住。咁你喐嘅時候咧，冇容易穿窿啊。咁你睇到呢隻都係獨立個體到嘅，但係呢個咧就有啲接觸咯。呢個獨立個體，呢個即係你既然有咁大個籠嘅，擺大少少啦，盡量冇喺嗰個位穿咗窿啦。嗱，呢個俾阿媽試下先。一個醋咧，佢比一般嘅醋咧淺色喎。呢個就都好香好濃嘅。嗱，穿啊，呢個穿就咁食啊！嗱，個小籠包咧好食嘅，佢哋可以講得佢係好精緻，由佢個收口嗰成咧，面頭呢個裂咧都唔覺一球粉，佢係咬落去咧係好，你係感覺佢精緻嘅。嗱，一喐喐到隔離嗰個咪穿窿咯。係啊，嗱，呢啲真係好不必要嘅。個包咧應該擺鬆散少少咯，唔好擺到咁貼。又穿埋呢個。好啦，今次呢個我加少少醋啦。佢裏邊嘅湯唔係好熱，我成日叫大家唔好用飲筒飲，唔好即刻包落口。但係佢呢個因為個溫度唔係好熱，其實就可以完全做到即刻拋入口。好精緻嘅，不過我建議師傅啲包唔好互相黐住。呢個叫做菠蘿白絲火腿蟹殼鑊，有兩個係屬於焗嘅點心嚟嘅。點樣搞作好咧？你就咁啦，喐開佢啦。幾錢啊？10蚊啊，好似，即係5蚊一個。有啲芝麻喺面。個粉咧做到係好鬆化嘅，呢個要讚。但裏面係咩味咧？就係乜都唔覺嘅，
你純粹食到係芝麻嘅味，裏邊嘅巧點嘅味咧搶唔到出嚟。咁嗱，俾你睇下裏邊係咩？咁佢講係啲蘿蔔絲嘅嘢啦，咁但係就因為個皮比較厚，再加上咁多個芝麻咧，你主要埋口嘅就係個粉皮同埋嗰個芝麻，裏面咩餡料就唔係好覺啦。哇！呢個好精緻喎，近鏡啲睇先，俾咗粒阿媽先。嗱，好晶瑩啊！記唔記得我講過晶瑩點解會晶瑩啊？好啦，佢有一啲紫色嘅顏色落咗去啦，成個賣相就係靚嘅嚇，咁靚你睇下，咁搞法，打埋燈先，係嘛？裏邊有啲咩咧？拆開佢，佢係咪點樣摺成咧？哦，佢依度咁樣摺成嘅。嗱，想學嘢嘅就而家睇下想點樣拆開佢。就知道個師傅點樣包出嚟㗎啦嚇。OK， 裏邊有粒餡料，呢粒唔知叫咩燒賣，睇下先。紫水晶瑤柱燒賣，瑤柱啊，瑤柱味就唔覺。咁你當嗌佢做紫水晶咧，咁佢係嘅，紫色嘅，幾靚嘅，個擺設都幾靚嘅，睇呢隻。咁就瑤柱味唔係好食到。嗱，我終於咬晒成塊紫色嘅皮啦，因為咧佢都接個位都接得幾多下㗎，呢啲位咧幾煙韌嘅，咁就要咬要嚼下嘅。佢係好睇，但係佢又因為係厚身啊，太厚身。你好似呢啲位啊，你呢度你一咬咧，你其實咬破兩層嘅皮係咪啊？佢唔同蝦餃，蝦餃咧就係前面上高得一個皇冠形狀嗰個接口位，呢個咧就揼揼框都係 double 啊，揼揼框都 double，所以個接口位就比較厚身，同埋個皮都比較厚，希望可以做薄少少。大蝦春卷。好細條嘅啫噃，你見到呢個款啦嚇，大蝦春卷，佢咧所謂8條咧，其實有一條比較長啲嘅，就打斜切，咁就形成到咁樣長泥泥咁樣咯。大蝦春卷，好似蟹柳蟹殼裏邊嗰個即係食長腳蟹咁，個 feel 似唔似啊？好熱嚇，我揸喺手都好熱。個皮好薄，個皮好薄。呢個點心係幾有特色嘅，咁但係價錢上比較貴㗎。佢跟嚟咧就有個雞醬啊，雞醬就係泰式雞醬，呢個唔似係自己調嘅，係啦，泰式雞醬。要讚就係佢個皮做得好薄，佢係一個幾好打卡啊嘅點心。嗱，喺食嗰個小籠包嘅時候咧，佢有教你嘅，即係叫你輕輕提起個小籠包咧，就擺落個匙羹嗰度啦。咁跟住咧就用筷子整開嗰個整個小窿咧，就喺度去品嚐嗰啲湯汁啦。其實當你個小籠包個籠唔夠大嘅時候咧，嗰幾隻嘢咧已經一粒夾皮已經穿咗啦，已經去唔到第二步啦，老細。咁所以咧，你個籠應該大少少，或者將個包你點樣擺嘅時候擺開少少，因為你擺落去嘅時候咧，一蒸咧佢會塌嘅，佢會向下塌，咁就散開啲。你唔預翻足夠嘅空間咧，求其擺咗落去嘅話咧，一蒸完就黐埋晒，一黐埋咗之後一夾起就爆口㗎。咁邊度有第二步可行啫？隔離嗰台咧走咗咯，咁而家咧我哋係包場，我仲爭一個牛腩麵喎，嗰個牛腩麵等咗而家係半個鐘頭啦。終於出嚟啦！原來唔係湯麵嚟嘅喎，呢一個牛腩麵咧係16蚊一位嘅，咁佢係刀削嘅，佢刀削牛腩麵，但係因為佢大家打卡先啦，你打唔打卡啦？即刻搞掂。嗰個牛腩我估唔到係一粒粒嘅，
個味好重，香料嘅味。但本身因為佢牛腩切到咁細粒咧，就冇咩口感可言㗎啦。你當佢炸醬麵咁咯，炸醬麵咧可能你覺得係啦，應該係炸醬麵。咁呢個麵咧16蚊。嗱，好多好似有啲紅油咁樣啦，雪雪佢先。刀削麵咧個特點咧就係嗰個麵或者橫切麵咧係一個有支類似一塊葉咁嘅形狀啊，有薄嘅邊，亦都有厚嘅心。咁所以咧出現咗有層次嘅口感。咁你話個麵滑滑咧滑嘅，彈牙咧彈牙嘅。咁就但係因為佢所稱呼嘅牛腩咧，同我哋廣東人所預期嘅牛腩咧係有出入嘅，因為佢係咁細粒㗎嘛。咁就有啲唔同嘅諗法啦嚇。咁呢個就係16蚊嘅牛腩刀削麵。嗱，我哋坐咗差唔多1個鐘頭啦，咁終於有第3台客入嚟。咁我哋係第2啦，而家第3啦，第1嗰個走咗啦。咁我諗喺成個消費裏邊咧，我都要講一講，好似有頭先拍嘅裏邊好似好多都未係及理想啊。佢比較清靜，佢音樂又唔係太大聲。咁跟住嗰個你坐幾耐都冇人理你。咁而且實揾到位。咁就我埋張單先啦，單俾你睇啦，電話地址喺 Woodbine 啊。咁我哋2個人飲茶啦。咁嗰個茶咧其實就做得幾好嘅，因為你如果逐位計，咁我中意飲普洱，唔係冇普洱，我中意飲呢個大紅袍，阿媽飲呢個菊花，咁咪有唔同嘅品嚐咯，係咪？咁就但我見人哋嗰啲係出一個玻璃壺嘅，我就係一個茶壺嚟嘅啫。咁就我覺得呢個都唔係大不了嘅事嘅。咁就招呼正正常常啦。咁個小籠包咧就師傅就應該將個擺排好少少啦嚇。咁就跟住嗰個瑤柱餃咧就已經係個皮比較厚啊。咁啊跟住就怎麼樣？沒事，我幫你結。我們cash 的。哦 cash 對吧？係啊，對對對。那可以啊，沒問題。嚇！佢攞住部機過嚟想同我埋單。咁啊，蘿蔔絲火腿河呢個其實就冇味嘅。咁你裏邊咧係得你基本上係得芝麻嘅味嘅啫。咁呢個上海葱油雞咧，咁個葱油你應該再重少少咯。咁個綠色個汁我唔知佢係咩嚟㗎。係咪啊？我真係搞佢唔掂，嗰個係咩嚟㗎？綠色個汁。咁個雞就有待改善啦嚇。咁啊，牛腩刀削麵咧，個牛腩切咗粒咧就你當佢炸醬麵咁食就差唔多㗎啦。咁個麵都係彈口嘅，就有少少辣。咁啦，我哋2個人飲茶啦，就未有小費啊，未有小費就89蚊4毫3。咁咧，的確係咧，國內人嘅消費係比較高啲嘅。我今日嘅體驗咧就係試下一下其他地方嘅飲茶模式啦。因為咧，我哋係自己消費，所以我已經係盡量係嗌一啲啱我哋食嘅嘢，咁同埋唔會盡量唔會叫太多咯，因為我自己俾錢㗎嘛。